其實你記住，你呢個上水呢個體育館咧，記住啊，唔好好似我哋咁冇準備啊，因為冇準備喺度揾，仲有啊，要靠 Google Map 啊，我哋都係靠。好，入邊咧就有好多嘢玩嘅，咁我哋就要攞籌啦。我哋呢個遊樂場咧就係一個飛機嘅主題啦，一陣你哋會見到噶啦。入邊咧就要有少少滑嘅，所以都要小心。好，呢個就係個牌啦。好，出邊咧就可以買個汽水機嘅，可以買水啊、水同蘿蔔嗰啲。好，我呢度咧就有好多嘢玩啦，頭先燒咗啦。嗱，呢度有個斟水機啦，當然唔係嗰個汽水機啦。呢度就可以望到出邊嘅太陽入光嘅。嗱，頭先講咗飛機主題啦，呢個就係個飛啦，你見到啦，飛機證 boarding pass。好，到我哋玩啦，登機閘。好，入到嚟啦。頭先啱啱有少少滑啦，真係有少少滑嘅，少少啦，又未至於太滑。嗱，啱啱有個人跌低啦。好，呢度可以係成香港最大嘅第一名嚟嘅。所以呢，佢係超大。好，呢度有個網啦，可以入去，跟住好似有可以上去嘅，即係呢度入邊嗰度再上去。好，呢度就俾人爬啦。咁就呢度呢，就有370平方米嘅，都幾大嘅，唔係好玩嘅入邊嗰度啲嘢，又有個滑梯啦，又有個俾你爬嘅嘢啦。呢度呢，就要小心啦，因為唔識嗰笪啊，即係環線嗰個俾你爬，可能會甩。即係跌，可能跌到啊！如果你太重，咁呢度呢就好似有個游泳池俾人游嘅，好唔係真係游泳池啊，即係好似啫。呢啲凳呢就有圖案嘅。好，咁到呢度啦，你依家可以見到呢，我哋就可以依家呢度即係爬上去，跟住玩呢個啦，係啊，好彩冇一個人太重，搞到跌低啫。就係呢個上滑梯啦，呢個上滑梯都幾好玩，當然有少少滑啦。同埋好容易整到嘅，好似上年都整到。而跟住呢，呢度又有個突然間有個窿，所以跑嗰陣唔好跌落去啊，可以撞到嘅。個下巴咯，特別係呢度呢就好似行樓梯咁樣落。跟住入去啦個網啦，咦？呢個係另一個網，唔係頭先彩虹嗰個啦，係另外一個網。仲可以打下佢嘅，就呢度啦，冇人受傷啫，好彩。可以當然瞓覺啦。
好，拜拜，下次再見。下條片一定好睇，subscribe 我記住。